我哋而家喺個公園度餐廳仔啊！呢個係我哋第一次餐廳仔啊！係啊，就係咁啦，老高加油啊！老高好勁啊，終於識划艇啦！係啊，你睇下嗱，划艇划得幾有節奏。今晚包你會手瓜起剪啊！啊，幫你睇後邊有冇樹，咪拍緊 video 咯！快啲啊！有人撐緊過嚟啊！你唔使發到咁高啊！發到我濕晒啦！你唔好發到咁高啦，好攰噶嘛！同埋你唔好發到我啊！你發濕晒啲相機啊！你部嘢發濕咗，唔關我事啊！啊你真係〜